大家好，呢度係 Penguin Biology，我係 Andy 老師。今日我哋嚟睇2023第13題，21% 人啱嘅啫。呢條題呢係講緊話顯微鏡由低倍數去高倍數 ，low magnification 去 high magnification。呢條題點樣做呢？獨家做法，你就係需要揾圖同鏡嘅變換比例，圖嘅變換同鏡嘅變換比例會係一樣嘅。OK，首先。喺幅圖入邊，我哋揾最 signature 兩個凸起嘅點去揾個距離。呢度我已經揾咗啦，2.4 cm。低倍數嘅時候會係約莫0.6 cm 啦。呢個轉換大家都識計㗎啦。由高倍數除低倍數 ，OK 會等於4倍。同樣地，我哋去翻選項，俾咗好多嘅節目鏡、節物鏡、eyepiece、objective 嘅比例俾我哋淨係需要乘埋一齊，跟住好似啱啱咁樣 low magnification 低倍數同高倍數 high magnification 相除，就會得出以下呢4種數。我哋淨係需要揾到同我哋嘅圖比例相符嘅一個選項4，就已經搞掂啦，非常簡單。多謝大家，幾好嘅。